成日都會有人問阿妹啊，你嗰隻嘢咧識唔識得變色㗎？簡單啲嚟講咧，其實佢係識變色嘅，不過就唔好似變色龍咁樣有咁多顏色可以變化，而佢哋嘅顏色變化咧，主要係由深同埋淺色咯。哦，佢變色咧係咪好似變色龍咁樣咧，要保護自己啊？定係啲咩啊？咁大概咧，全部都係攞嚟係調節身體上嘅一啲需要啦。咁第一個咧就係節溫度啦。咁例如就係可能曬太陽嘅時候啦，佢哋需要更加多嘅熱能啦。咁佢哋就會將自己咧變深色，去容易啲去吸熱咁樣咯。咁而去翻正常嘅狀況咧，佢就會變翻佢哋本身嘅顏色。例如可能浸水嘅時候咧，佢哋嘅顏色咧會比較鮮豔啲，或者係更加接近佢哋原本嘅顏色嘅。第二個咧就係佢哋緊張嘅時候咧，佢哋嘅黑色素會沉澱啦，咁會顯得佢哋會深色啲啦。咁樣亦都話俾你聽咧，其實佢比較緊張或者係一啲係警戒嘅狀態。第三個啦，咁就係喺對繁殖期嘅時候啦，男仔嘅鬆獅色咧，佢哋偏向係會比較深色啦，咁同埋會將下巴會變黑啦，咁就型仔啲去吸引佢哋嘅異性嘅。第四個咁就係佢哋身體嘅狀態啦，咁就係如果佢哋病啦或者佢哋有唔舒服嘅時候咧，佢哋身體偏向都係會變深色啦。咁當然伴隨住嘅就係佢哋可能食慾不振啊，唔好想食嘢，發下呆咁樣啦，亦都唔好活動啦，成日眯埋眼啊，好唔舒服咁。咁嗰啲情況咧就真係要快啲去睇醫生啦。如果想知多啲爬蟲小知識，記得 follow 我哋啦。我係Sunny Mark，佢係小 Bird，下次再見。